各位網友大家好，又嚟到 Alex 毛毛同大家一齊與陽光交友。希望大家睇完呢條片，認為影片好睇，記得點讚同追蹤。今日趁佢未打8號、10號風球之前，就嚟燕崗村嘅入邊有個塱原自然生態公園，即係簡稱係上水嘅濕地公園啊。雖然話唔上係風和日麗啦，咁但係個天都好天，好大風，同埋一時陰天啦，一時又好太陽咁樣。咁而家呢個音樂咧，播放嘅音樂咧，係咪好似宣傳片咁樣咧？係唯獨呢一 part 係有音樂嘅啫。咁喺呢個鳥居入邊咧，即係睇雀仔一個屋裏邊咧，你入到去咧就自己去開風扇啦咁樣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有少少焗嘅。咁睇下，就喺個窗口度望出去嘅雀仔食嘢啊咁樣啦，同埋有啲蜻蜓咁樣嘅。咁我喺呢個觀鳥呢間屋裏邊咧，發現咗佢哋嘅辦公室啦，同埋觀景台嘅。咁耐先見到呢個有個保安亭同埋呢個呢個地方嘅中心啊，即係有reception 啊，算係叫做。入去睇下咩睇？唔知啊。今日嚟係一個好嘅，太陽又唔曬喎。係咯。舒服。又舒服又有風。係啊。同埋個天空都好靚。係。交通方面，我今次係搭巴士76K，金錢巴士站落車，往橋嗰邊方向行。我哋過完呢條橋咧，仲要過一條小馬路嘅，就會見到一個大樓啦。咁我哋上去就會有觀景台啦，同埋佢哋介紹呢個自然生態嘅公園嘅嘢啦。咁入去咧都有啲冷氣嘅。咁大家行完下邊嘅自然生態公園之後咧，可以過嚟呢度參觀下，入邊有啲小遊戲啊咁樣啦，同埋好似星期六日咧，好似有啲工作坊嘅，唔知係咪咧？大家參觀完去呢度嘅自然生態嘅公園啦，咁大家可以過嚟呢度睇下佢哋入邊嘅宣傳片，介紹去呢度嘅自然生態同埋農作物咁樣嘅，同埋入邊咧有冷氣嘅，仲有啲小遊戲俾大家玩嘅，仲有入邊有3個關於佢呢度嘅農作物啊，關於佢嘅農作物嘅工具啊咁樣嘅。大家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追蹤我，撳我嘅小鈴鐺就知道下一條片幾時㗎啦〜